鼻好長啊，佢啲牙仲好尖添。哎呀，呢隻馬騮仔塊面藍色㗎，好得意啊！唔知喺邊度㗎咧嗬？馬騮仔嘅。小玲、小聰喺度睇咩書睇得咁開心啊？我哋睇緊呢一本係介紹各種有趣動物嘅書嚟嘅。咁啊，咁你認為喺咁嘅動物之中，邊一種動物最有趣啊？嗱，我就覺得馬騮仔最有趣啦。嗱，佢咧又識得爬樹啦，又識得跳嚟跳去啦，你話係咪啊？咁你咧，小玲？我就中意大笨象啦，佢咧身材又大，氣力又大，我話佢比馬騮仔仲叻得多。定係得氣力大有乜嘢用喎？我就認為馬騮仔叻啲啦。你哋唔好拗啦，不如聽我講古仔俾你哋聽，睇你聽完之後咧，先至決定邊一種動物本領大啲啦，好唔好？好嘢，有古仔聽。好嘢，我最中意聽古仔噶啦。喺一個森林裏面，大象同猴子都係好朋友，佢哋時時都一齊玩，一齊揾嘢食。不過大象總覺得自己身高力大，本領比猴子大，但係猴子又認為自己身手靈敏，比大象叻好多噃。有一日，佢哋又因為呢個問題嘈起上嚟啦。馬騮仔，我個身材比你高，氣力比你大，我個本領當然比你好啦。身高力大有咩用喎？身手靈活、思想敏捷先至係最緊要嘅。笑話，你不過有啲小聰明，我就唔信我個本領比唔上你啦。如果你唔服氣，可以搵人嚟評下道理㗎。好啊，不如搵貓頭鷹叔叔嚟做公證人啦。咁我哋而家一齊去啦。貓頭鷹叔叔啊，我哋想搵你評下道理啊。你哋為咗咩事嘈啊？貓頭鷹叔叔，我個身材比馬騮仔高，氣力又比佢大，我個本領應該比較大，係咪啊？我認為做事最緊要係頭腦靈活、身手敏捷，只係靠身高力大係冇用嘅。不如你哋嚟一個比賽，睇下邊個叻啲啦。好啊，點比法啊？嗱，河嘅對岸有一棵椰子樹，邊個能夠最先將樹上嘅椰子摘一個翻嚟俾我，就算佢嘅本領大啦。你哋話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好啊，我哋而家開始啊！猴子同大象都趕快咁走去摘椰子，佢哋一邊行一邊喺度諗。爬樹摘椰子我就最叻噶啦！今次比賽我贏緊啊！我身高臂長，想摘樹上嘅椰子話咁易啦。今次比賽我實贏啫。可惜當猴子去到河邊睇見啲水嘅時候，先至醒起自己係唔識游水嘅。哎呀，弊啦弊啦，我唔識游水噶噃，點樣過河摘椰子咧？你隻馬騮仔唔識游水嘅，今次比賽我仲唔贏緊？咁大象就好快嚟到椰樹下面啦。哎呀，弊啦！估唔到呢棵椰子樹生得咁高大，我伸長個鼻都摘唔到添。用力去搖棵樹，啲椰子都唔跌落嚟。哎呀，真係冇晒辦法添。大象想盡辦法都摘唔到椰子，於是垂頭喪氣咁游翻過河。猴子就仍然喺河邊走嚟走去，諗緊辦法點樣過河摘椰子。照我睇，你哋兩個都係冇辦法摘到椰子噶啦。咁即係你兩個都冇本事啦，仲比咩本領高低啊？不如就咁算數啦。馬頭鷹叔叔對佢哋講完呢番說話之後，就飛走咗啦。馬騮仔同大象聽過之後都覺得好慚愧。呢個古仔都幾有趣啊！可惜佢哋兩個都摘唔到椰子啦。嗱，問下你哋啦，
喺呢個古仔裏邊，你哋學過啲乜嘢啦？我知，佢教我哋唔好驕傲自大，係唔係呢？冇錯啊。咁點解唔好驕傲自大啊？因為每個人都有長處同埋短處，好似大笨象同埋馬騮咁。都幾叻噃。不過喺呢個古仔裏邊，你仲可以學到其他嘢㗎。仲有啲咩呢？喺呢個古仔裏邊，椰樹上邊咪有兩個大椰子嘅？你哋有冇留意到兩個椰子嘅形狀好似邊一種標點符號啊？句號係咪呢？兩個椰子噃，句號係一個圈仔，但佢係兩個圓點噃。小聰我講得啱啦，佢唔係句號，佢叫做冒號，佢係由上下兩個圓點組成嘅，佢應該寫喺一個方格嘅中間位置，好似咁樣。冒號有咩用呢？不如我舉個例俾你睇下，然之後再討論啦。大象曾經咁樣講：馬騮仔，我嘅身體比你高，氣力比你大，我嘅本領當然比你好啦。喺呢個裏面，冒號有咩用呢？佢係用嚟將一段說話講出嚟嘅。你真係聰明啦！佢係引述說話嘅，不過佢仲有另一個用法嘅噃。例如，這個故事的教訓是：我們做事切不可驕傲自大。你哋又認為呢個冒號有咩用呢？引出下邊嗰句嘢。冇錯啦，係引出一個說明或者係解釋嘅。通常下邊嘅句子係對上邊講過嘅嘢作一個總結。咁冒號仲有冇其他嘅用法嘅呢？有，不過我哋先睇下馬騮仔心裏邊諗啲乜嘢。爬樹摘椰子係猴子最擅長嘅，今次比賽我贏緊嘅。喺呢個裏面，冒號用嚟引出乜嘢呢？引出心裏面嘅想法。冇錯啦，心裏邊嘅想法呢，都可以用冒號引出嚟嘅喎，明白未啊？明白啦，我都明白啦。喺頭先個例裏邊呢，你哋有冇留意到有種標點符號多數係同冒號一齊用嘅？但係咪話嗰個好似曲尺形嘅符號呢？冇錯啦，你哋知唔知道呢種叫做咩標點符號啊？呢種好似叫做引號啩？啱啦，佢係由上下兩個曲尺形嘅符號組成，各佔一個空格。呢個係直行書寫嘅引號。如果橫行書寫呢，就要寫成咁樣啦。呢個引號有咩用嘅呢？你哋可唔可以根據頭先嘅例子去諗下？佢係用嚟寫出所引用嘅說話嘅。你真係聰明啦，又俾你答啱咗喎。嗱，引號嘅一種用法呢，就係配合前面嘅冒號，直接將說話或者係想法引出嚟嘅。嗱，不如我哋揾多個例子再睇下啦。邊個最先將椰子摘俾我，我就算邊個嘅本領大啦。喺呢個裏面，貓頭鷹所講嘅說話係唔係由佢個口親自講出嚟嘅呢？係啊。咁咪係咯，直接引出說話就係同時要用冒號同引號啦。你想唔想聽埋故仔最後嘅結局呢？乜個古仔仲未完㗎？好啊好啊，好嘢，有個古仔聽。當貓頭鷹叔叔走咗之後，大象就對猴子咁話啦：馬騮仔，不如我孭你過河，過咗河之後，你爬上樹摘椰子，大家一齊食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好啊，我哋一齊去，應該可以摘到椰子㗎。哇！兩哥哥啊，我哋終於摘到椰子啦！係啊，我哋終於成功啦！哎呀，真係開心咯！我而家先明白分工合作嘅重要。冇錯啦，我哋要合作先至可以發揮到團結嘅力量嘅。係噃，咁就得咗啦。呢個古仔真係有趣啦，可唔可以再講多啲古仔俾我哋聽啊？你成日咁中意聽古仔，可以自己揾圖書睇㗎。
係噃，我而家揾幾本圖書睇下先。我都去啊。咦，你兩個揾啲咩書睇啊？我揾咗呢一本叫做《格林童話集》，係呢一本叫做《天方夜譚》。咁如果我喺寫嘢嘅時候，想俾人知道呢兩個名稱係書名嚟嘅，咁可以用乜嘢標點符號嚟表示啊？係咪書名號啊？係啊，係書名號。咁書名號係點寫㗎？好似波浪咁一條線，加喺書名嘅下面。例如《格林童話集》《天方夜譚》。直寫嘅時候係點㗎？如果直行書寫，可以加喺書名嘅左邊，好似咁樣。但係而家好多書都用咗第二種形狀嘅書名號㗎咯喎。第二種形狀係點㗎？佢係兩個尖括號，喺橫寫嘅時候加喺書名嘅頭同尾，每個半邊各佔一個空格。例如《金銀島》《魯賓遜漂流記》。如果直行書寫，就要寫成咁樣。報紙同雜誌嘅名係唔係都可以用書名號嚟標明嘅呢？冇錯啦，你都好聰明噃。例如《讀者文集》《兒童週刊》《星島日報》《華僑日報》。你哋知唔知道人名係用咩標點符號嘅呢？我知，人名係用專名號。啱啦，人名係專有名詞，要用專名號。有啲人又叫佢做詩名號，佢嘅形狀係一條線，橫寫嘅時候可以加喺專有名詞嘅下邊，好似你哋兩個嘅名陸小玲同黃小聰就可以加上專名號啦。如果直行書寫，專名號就要加喺人名嘅左邊，好似咁樣。我記得以前先生教名詞嘅時候，亦都提過，除咗人名之外，仲有幾種專有名詞要用專名號㗎。冇錯啊，例如地方名啦、國家名啦、山名啦、河流名等等，都應該加上專名號㗎。我哋今日又學多幾種標點符號嘅用處啦。不過一定要多啲練習喎，只要多啲練習咧，先至會熟能生巧㗎。知道啦。不如我要揾翻幾本書嚟睇下先。小聰啊，我哋不如將今日學到嘅嘢話俾博士聽咯。好啊，我哋一陣間一齊去啊。